而家呢個社會咧，好多人啊都分唔清楚乜嘢係需要，乜嘢係要 ，needs and want。大家咧都要俾住呢個社會咧就係拉住走，所以人有啲乜嘢，你要有啲乜嘢，咁樣樣咧叫做咩咧？叫做貨魔。我覺得咧呢個咁嘅風氣咧其實好唔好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唔單止令到你咧本身會自卑，跟住咧分分鐘咧搞到你可能會有啲自閉症添。點解我咁講咧？因為你咁樣樣嘅話，你追唔到佢，你覺得自己好冇用啊！你覺得自己根本上咧就覺得我跟唔上潮流喎，點算好啊？我一定係俾人淘汰噶啦！啱子係就係貨魔，呢個叫做咩咧？就係使你來錢啊！人無遠慮，必有近憂啊嘛！唔單止咁樣令到自己健康唔好啦，分分鐘咧搞到自己咧就好冇精神。所以我咧本身咧就唔係好認同咧，一定要咧自己未必想要嘅嘢咧，就一定要去得到為止。因為到最後咧，你分分鐘呢個快樂咧係一剎那嘅啫，一剎那嘅快樂有咩意思咧？冇意思嘅。人唔似人，鬼唔似鬼咁樣，有咩意思？冇意思。所以冇俾咁思想咧嚟捆綁你自己。唔好變成咧社會嘅奴才。你記住，你嘅快樂係自己去定奪嘅，唔係人哋幫你作主，人哋幫你話事嘅。你嘅快樂唔喺人哋嘅手上嘅，係喺你自己嘅手上嘅，係啦。所以而家喺我手上啦。打機先。